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專門嗰笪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三藩市94112，睇一間完全新上市嘅獨立屋。嗱，前面有車房，呢間屋咧就4邊單邊都唔似屋，左手邊咧仲有條走廊咧，可以直接通去 backyard 嘅。好，跟我入屋睇下。哇！你睇下，一入嚟先嚟睇個客廳先。哇！呢個客廳夠晒光猛啦，一辣窗。呢度咧就交通方便，嗱，仲有 view 噶，鄰近 Geneva。嗱，呢個火爐留翻俾你啊。客廳過嚟呢度咧就係飯廳啦。嗱，飯廳一樣咁光猛，一樣係一辣窗嘅。我係最中意呢間屋，4面單邊唔似屋，採光係一流嘅。過嚟呢度咧就係廚房啦。嗱，呢個廚房所有嘢都係自定義噶。嗱，呢個冰箱都係自定義，keep 得好好噶。所以嘅話，雖然唔係全新裝修，但係嗱呢個位置咧就係出去 backyard，先嚟睇房間先。呢個房間一個窗對住 backyard，我最中意呢個 backyard。你睇個 backyard 幾靚？呢個房間一樣有自己嘅入場衣櫃，樓上咧就2房1廁。睇下個廁所先，呢個廁所一樣有窗啊，拎包入住係冇問題嘅。過嚟睇埋第二個房間先。呢度交通方便，門口就有43號巴士啦。嗱，呢個房間一樣有自己嘅衣櫃同埋有窗嘅。好，跟我落樓下睇下先。嗱，出嚟睇下個backyard，個backyard真係好靚，整得。嗱，呢度落去咧就可以落去樓下，可以落去車房嘅。嗱，呢個backyard連個祠堂有啊。嗱，過嚟呢度咧就係車房啦。哇，呢個車房真係足夠大，停2部車、3部車得，樓底又夠高。嗱，呢邊咧仲有足夠嘅空間。嗱，呢度可以做個工具房，呢度仲有個 bonus room。呢度係交通方便，43號巴士咧就喺門口經過啫。嗱，呢個房間 bonus room 咧一樣有窗啊，一樣有自己入場衣櫃，係咪好靚咧？